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今日就講2024年嘅 DSE 題目第二條，就 Index Law 嘅。咁啊，講到之前咧，就麻煩大家 share 啦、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同埋俾個 like 我。咁就佢就話呢個2 alpha 三次方除4 alpha 減5次方嘅負一次方係幾多 ？OK。咁點樣做法咧？就係basic 嘅方法先啦。咁我哋都係爆出嚟嘅啫。咁啊2嘅三次方啦，就 alpha 嘅三次方啦。然後就4嘅負一次方啦，然後就 alpha 就-5乘-1啦，咁啊等於咁啊上邊咧嗱，你真係唔識撳呢啲咧嗱，通常我哋咧就自己處理咗數字先。呢個你唔識撳咧就撳機啦，即係嗱，其實就8除4嘅負一次方，即係8、4、32嚟嘅。咁啊你真係唔識撳咧就咪2嘅三次方咯，就除4嘅負一次方咯，得唔得？咁啊撳出嚟咧32係啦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就係 alpha 嘅三次方啦。咁下邊係 alpha 幾多啊？5負5乘負1，即係5咯。所以咪就係等於32 over alpha square。咁啊，答案咧就 dot 嚟嘅。OK。咁啊，用計數機試一試啦，即係 alpha 等於 1.1 啦，得唔得？咁啊，1.1啦，就鎖喺個咁啊 A 啦，我當 OK。咁啊嚟咯，就開括2 alpha 嘅三次方，得唔得？就除開括。就然後就4就 alpha 嘅負5次方，即係4a 嘅負5次方，得唔得？咁然後就再收括嘅負一次方，得唔得？咁啊出嚟咧係26.446。OK， 嗱咁我哋直接就撳個多試下得唔得啦？即係32除 alpha square， 咁啊26.446即係啱啦。咁啊但係咧呢條咧如果擺落個多嗰度咧，即係話你要試4雲啦，咁啊時間咧就好嘥時間嘅其實 ，OK， 咁啊啱啦呢個答案，咁啊 substitution 係 OK 嘅 level 1都係 basic skill 噶啦，得唔得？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